我哋今日嚟呢個拜訪施工龍王啊！指點個白龍王嘅施工啊！嗱，你睇下。龍王施工放大我嘅壁虎俾我睇下，整體大屏幕。佢調緊啦。幾先進啊！哇，你睇。哦呵，睇到啦。全部文都睇到晒㗎啦。哦。我第一次咁樣睇特牌。對焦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睇到㗎啦。哦。即係我哋睇法牌，我哋都要睇啦，而家。唔係睇路牌就要咁樣睇，因為路牌你要睇得到嗰啲，即係擺幾耐啦。即係好似頭先我哋呢一個壁虎咁樣樣，佢個年份已經講緊係2512年嘅，咁你諗下啦，50幾年㗎啦，你睇，即係會耐咗佢就變成咁樣樣咯。咁你新牌好完整啊，好平滑㗎嘛。我哋就係咁樣，人哋去鑑定嘅時候啊，都係咁樣去鑑定嗰啲路牌，咁你就咁用肉眼睇你睇唔到嘅。呢啲咁樣咧，我哋阿師公咧就邀請咗一啲好老嘅聖物，一啲佛牌俾大家。咁呢個係龍婆公嘅，係啦，咁就非常之有名，而且佢嘅年份係2516年㗎啦。2016年即係而家係69年，即係53年嘅路牌啦，已經非常之勁能量。我哋頭先揸住嘅時候，個個都感受到一股熱量係由手指咁樣穿落嚟嘅呢一個，而且個材質好特別，佢呢個材質咧係用嗰個鐵路嘅嗰啲軌道咧嘅材質去做，而家係冇人會咁做㗎啦。咁所以呢個又係非常之值得收藏嘅。跟住咧，手仲睇住一個呢個另外一個師傅嘅，係啦，呢個另外一個師傅叫龍婆內。咁佢呢個咧係雙尾壁虎，咁啊雙尾壁虎又係一個非常之特別嘅版本嚟嘅。好多時候大家見到可能係單尾啦，但係呢個係做雙尾嘅壁虎喺泰國嚟講咧，又可以去幫你做招財啦，跟住又可以護身啦。招財納福。冇錯，咁其實所以佢呢一個整體嘅一個收藏價值係非常之高嘅。佢呢個做好耐啦，佢呢個亦都係2512年㗎啦，2512年即係話到依家係57年㗎啦。咁啊仲有一啲嘅松笛啦，我都知道你好中意松笛啦。咁我哋今日咧都係幫大家去恭請咗一啲非常之老舊嘅松笛牌。有人我哋嘅係個แบบ呢個เนี่ยคือให้โดน松笛。哇，超頂！嗱呢隻石頭咧係喺太平北邊先有嘅，咁龍華咧就係佢哋太平相信呢一個石頭咧都係非常之有力量嘅。咁所以用呢一隻。係啦，佢做完之後咧，咁啊師傅再加持完之後咧，咁啊整咗用呢個石頭整咗一個松笛嘅樣，咁所以佢本身個石頭都已經有能量啦。咁你嘅松笛佛像都係會有非常之好嘅功效咯。依家咧我哋就恭請咗啊龍王施工嘅聖物啦。咁啊，哇！我第一次見咧，佢哋嘅佛堂係咁樣樣，睇裏邊都係石頭嚟㗎。即係好特別啊！神秘，好有感覺嘅一個佛堂咯。咁門口就大家見到啦，鬼王鬼王啊！咁我哋而家就行入去，跟住之後等阿師公同我哋嘅聖物去做多一次嘅開光同埋加持。當師傅咧就幫我哋咧嘅聖物再加持咗啦，咁啊辛苦晒龍王師公 ，OK， 係啦，而家師傅呢個就係我哋嘅聖物啦，各位朋友。跟住之後呢ด้วย仲有一個หนักนี่อะไรจบ師傅送㗎。嗱，師傅又送啦呢個。我好開心啊！今次嗰個仲大啲，送老闆娘。謝謝。